大家好，我係中山地產梁小姐 Emily。今日嘅話咧，我哋睇一套98方嘅3房2衛。首先電梯出嚟嘅話就到我哋屋企噶啦，入嚟睇下先。一入門嘅話，呢度係我哋一個 L 型嘅廚房。咁我哋呢套房嘅話係做咗一個豎廳嘅設計嘅，主陽台嘅話都係向南邊，大家跟住我鏡頭睇睇先。我哋嘅景觀嘅話咧，係睇住高爾夫無遮擋㗎。再繼續入嚟睇睇，走廊入到嚟嘅話咧，係一個衛生間。我哋2個次臥。呢個就係我哋主人房嘅套間啦，呢度係我哋嘅衛生間，做咗乾濕分離嘅吓。我哋主臥嘅話咧係有一個特點嘅，就係做好咗一個衣帽間送俾大家嘅。大家覺得呢一套98方嘅3房2衛點樣呢？如果鍾意嘅話，聯繫我睇樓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